胡卓文啦，今年35歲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做緊唱歌啦，同埋有做司儀嘅。咁唱歌咧就由細到大自己都好中意嘅。咁啊之前就參加嗰個歌唱比賽啦，咁亦都咁樣就入行啦。咁啊去到今次咁啊有中年好聲音呢個節目咧，咁啊覺得 why not 試多次啦咁樣，咁就好似重新嚟過再做一次一個自己嘅演藝 solo 音樂嘅人生，咁樣就去參加呢個比賽。嚇！評判好，大家好，我係1366古卓文。呢個寫我之前有參古卓文啊加過亞洲星光大道嘅。我好開心佢嚟到呢個比賽，佢識到好多嘅人，佢學到好多嘅嘢，佢而家真係有心去唱每一首歌，照唱得㗎啦，你得嘅。啊！冠軍古卓文。今日我哋嚟拍中三呢個 promo 咧，好似一個中一、中二去俾中三一個秉承一樣啦，好似行紅地氈嘅一個形式啦咁樣，咁又行兩步啊，跟住又 take 啲 shot 啊，咁就好似真係有好多歌迷啊為我哋歡呼咁樣。只要放膽行出第一步，唔再係夢想。已經唔係比賽咁簡單，已經係一個大家庭，中年好聲音爭緊嘅。信我，如果你錯過咗嘅話，你一定會後悔。